Hello Marvin 啊，咁啊又係大戶情報嘅時間啦。咁啊今次啦，我老友咧亦都咧係俾咗一匹馬我，咁啊可以同大家分享嘅。咁啊希望咧咁啊可以咧令到大家有得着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哋都喺第二個頻道啦。咁啊之前咧已經係上咗條片啊，咁亦都咧推介咗咧另一場一匹馬咧俾大家嘅。咁如果大家未睇嘅話咧，記住過翻去睇啦。咁啊，今次咧，咁首先就多謝老友啦繼續咧係即係無私咁樣咧，同我哋分享咁啊，首先喺度多謝佢啦。咁啊，點樣多謝佢？就我自己去搞就得㗎啦咁你哋最緊要咧，就係睇片嘅時候咧，俾啲個 like 留言或者係分享埋俾呢個朋友咧，咁已經咧就 OK 㗎啦。咁啊，最緊要啦就記住啦訂閱呢個頻道。同埋咧撳埋個鐘仔，因為咧大戶情報咧就未必話每一次都有嘅咁啊，所以咧都要咧靠大家咁啊撳咗個鐘仔之後，咁啊 YouTube 一有片上就會即刻通知你睇，咁咧就唔使話咧時時刻刻咧就 mon 住咁啊，因為咧大家時間咧都好寶貴嘅。嗱，今次我老友嗰邊咧就俾咗呢場料我嘅，咁啊就係第8場嘅3班14米，咁啊俾咗隻啦2號嘅一生好彩。嗱，我老友咧就話呢匹馬咧上一場跑呢個1800米香港經典杯咧途程咧就真係唔係咁啱呢匹馬跑嘅，翻到嚟跑1400嘅話咧應該咧就有把握好多，亦都撞啱啦。呢一場咧話就話3班賽事啦，其實咧都算係弱組嚟㗎啦，真係有實力嘅馬咧，講真就唔多嘅。咁同埋啦，抽埋呢檔咧，亦都唔係話咁靚仔。咁啊，同埋咧呢場馬咧即係都會有2-3隻馬咧，我估計啦，到時咧都會咧喺前面搶嘅，拉快個步速之下咧，咁應該咧會益到咧呢一匹咧一生好彩嘅。咁我都望一望過呢匹馬啦，見到咧佢嘅操練咧，亦都冇話因為香港經典杯之敗咧而放慢手腳。咁亦都有臨埋門咧，再高一高呢匹馬嘅。咁同埋啦，今季咧已經呢匹馬都贏過4 win 㗎啦。咁啊，我認為咧跑翻個正宗路程嘅話咧，喺3班嗰度應該都仲有頭馬交到出嚟嘅。嗱，我自己睇法啦都有個唔係咁滿意嘅地方嘅。第一啦，就係今次咧佢排喺個3檔度。咁啊，因為呢匹馬咧都幾大步下嘅，你話咧如果喺外邊嗰度俾佢大步走嘅話咧，咁就會好跑啲。咁啊，而家咧排喺個內檔嗰度咧，咁啊都有塞車嘅機會嘅。咁同埋咧，始終咧今次咧孭個磅咧就比較重啲咁啊，對於咧要追嘅馬嚟講咧，咁啊點計都好，都係咧會有少少蝕底嘅。不過咧，以呢場嚟計啦，咁啊佢都叫做咧係上風馬之一嚟㗎啦。咁啊加埋啦，廖康銘咁啊呢排計5 win 之後啦，單日咁啊又贏打比啦。咁我西咁旺咁啊梗係打鐵趁熱啦。咁啊呢都啱嘅。咁啊睇下我老友呢一匹馬一生好彩，啱唔啱大家心水啦？咁啊如果有興趣嘅朋友，咁啊可以諗諗呢匹馬。嗱，今次啦 Marvin 嘅大戶情報，咁啊提供呢匹啦，第8場3班1400米2號嘅一生好彩，咁啊希望咧可以幫到大家啦，亦都預祝大家咧星期日嘅賽事贏多啲。